Hello， 大家好，欢迎翻到嚟新闻联播，继续有我子晴同埋大师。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录呢一个咧就系要闻嘅环节啦。咁啊，唔知道大家琴日八月一号去咗边啦？咁啊，大家都应该咧好神咁早咧就落咗去嘟八达通。咁啊，有啲嘅便利店咧都排晒长龙噶啦。咁啊，个个都谂住可能嘟下啲便利店咧就可以攞多廿蚊嘅现金券啦。咁有啲商户咧都系推出一啲优惠咧，吸引啲人喺嗰度去攞消费券嘅。咁啊，见到咧琴日啊，我哋嘅特首啦，林鄭月娥咧，亦都係去咗，即係去講一個消費券。咁佢就話佢之前都有申請嘅，亦都揀咗八達通做支付。不過咧，佢自己張八達通咧就好耐冇用啦，仲話咧係未知道係咪上咗鎖。咁因為佢而家咧都係話被制裁，用緊現金。咁但係佢都話支持消費喎。哦，咁佢上咗鎖之後，佢都唔知道啊？佢又冇講喎，佢就係話會自己會支持消費咯，冇變咯。八達通係咪好似好耐冇用，譬如兩年冇用啊？咁就唔 work 得，要好似係咁樣嘅。會上鎖咯，有機會係啦，嗯嚇。咁就你都係咪啊？我得咗。你都做嘛？我未做，你用八達通啊？我見到二千幾蚊好驚啊！即係有如果跌咗張八達通二千幾蚊，都真係幾驚嚇。係，我張八達通成日都九百幾。九百幾蚊。係係係嚇，因為一增值就增到滿啊嘛。要泊車。係要泊車咪泊車一次個百幾蚊咁咪好容易嘅嚇。咁但係就我唔知道佢呢個應該啲人好似話都幾受歡迎嘅，呢一個都幾受歡迎嘅。咁派錢無論如何都非常歡迎啦。咁大家而且都八達通嗰啲人就當然係接受啲派錢嘅人係多過打針嘅人好多咯。咁至少大家開心一下都係好事嚟嘅。大家唔開心咗咁耐係咪先？好多人係咪啊？咁啊，答唔答？好似啲好嘢開出翻嚟嘅，至少嗰啲奧運啊嗰啲又攞翻你牌啊，咁大家都開心啲嘅。冇錯，咁其實佢自己都話佢自己個户口咧俾人關閉咗啦，而家係一直都係用 cash pay 嘅喎。咁我諗我唔知啊，佢應該就算 cash pay， 佢都唔係好多機會用錢嘅嚇、啊，我都冇機會用 cash， 所以冇乜問題啊。冇乜問題嘅，嚇冇乜問題。咁八達通佢可以用嘅，其實不如林鄭，其實如果林鄭八達通嘅話係增長三千蚊，佢都已經好多可以用到啦嚇。啊咁係咪佢有乜使費啫？佢屋企食飯啊嘛，喺禮賓府食飯啊，佢冇使費嘅。唔通佢會帶？唔通佢會無端端去蛇王椅咁食個蛇羹咩？咁嗰啲就話你要俾現金啫。而家有咩嘢咗？咁佢去嗰啲食飯咁，我唔知政府咪香港政府咪上卡嘅咧？可以俾翻佢用咯，可以即係公司卡啊，即係嗰啲政府卡啊，咁唔知有冇係乜嘢？但點解佢咁慘咧？俾人制裁咗咁耐，即係唔好慘啊！你俾我做特首啊，俾人制裁冇問題。啊，現金冇問題，你真係冇問題。你只要你俾我做特首就得噶啦，冇問題。OK， 俾人制裁唔緊要，最緊要咧係都係有現金使啊。咁啊，琴日林鄭其實都幾忙喎，除咗就去即係講咗自己點樣用消費券之外咧，亦都有參加呢個全民運動日。咁其實全民運動日咧之前都停咗一年嘅。咁啊，而家咧阿林鄭又出翻嚟啦，去咗一啲嘅活動去參觀啦，玩一啲嘅閃避球啊、硬地滾球啦，跟住仲唔小心咧抌中啲玩緊嘅人士添啊嚇。咁啊～佢呢一次其實係咪算唔算係做 show 咧？即係佢梗係做 show 啦，係啦。佢喂哈碌就唔係做 show 咧，哈碌佢本身唔掂咧，我諗啲體育都唔係好掂啦。咁但係問題都咁做下 show 都好嘅。但係呢個時候大家你話大家睇奧運定睇佢咧，咁大家都好明顯啦。咁佢亦都冇乜機會，佢啊陳茂波都走曬出嚟，咁都上到出曬面啦，係咯。但係我相信佢連任嘅機會零啦。咁有啲咩人選啊？而家問下陳茂波就接近零啦，係咯。陳茂波都接近零。我覺得唔係陳茂波有機會選啦，但係選嘅機會好低咯，選到機會好低咯嚇。咁我遲啲再講啦，有啲咩人選係咯。好啊。但係我可以幾乎我可以保證係一個新人咯。冇一個係。係一個新人咯。係一個新人。係因為我諗佢會行翻去中國政治嗰個諗法啦。行翻中國政治嘅諗法啦，你習近平。要你舊嗰班人，係又唔打得又唔信得過嘛？係，又唔睇即係唔打得，打得咁你即係想講，即係啲人成日，即係啲人成日去 call 話，你是難揾個話你唔得，話你老細話你得，你唔得都得，老細話你唔得，你得都唔得，即係佢喺度講啲有咩個政權個政府係點樣樣啊？佢話又乜都得，咁我都講過，你越係一個
集權式的政府，你威權式的政府，你更加需要找一些好人，即是中國那些很多人，即是更加需要找一些適合的人。而找一些不適合的人呢，因為是自己荷包來的嘛，對於自己荷包來的嘛，為什麼 你一定要找一個最適合的人的，是不是？反而你民主政府才找一些不適合的人，因為你內有不和，你出去不做什麼我不搶，是不是？我只要依法做些事，只要我依程序，民主的意思就是程序，我做程序我轉機壞，欸，你是不是做錯了事啊？件事雖然摸了，不過依程序做，程序做喎，咁就冇事。即係民主國家走程序，走程序反而錯唔緊要，你唔走程序錯就大鑊啦。嚇，咁在香港嚟講，一個狀況就係你只有一種情況之下係可以唔走程序啫，即係揾一個你覺得冇咁適合嘅人，就係信得過咯。嗯，而家香港有邊一個佢哋上得過？唔到梁振英會上得過。梁振英係前朝嘅人，你一定要係 unrelated， 係由頭到尾，都係我揾出嚟，即係我嘅親生仔，我先會上得過噶嘛。嗯，嗰啲你而家你去到梁振英啊，或者係所有林鄭月娥係以前嘅人嚟噶嘛，以前啲線落曬落控制咗嘛，咁我相信佢會揾一個比較素啲嘅人嚇，個機會會比較大啲咯。即係如果你叫我講，我信用管治啊嚇，即係當然最衰就係佢習近平唔可以揾個女過嚟做嘅，咁所以即係如果問你就好明顯啦，但係佢唔可以咁嘅件事，咁所以佢就揾一啲其他嘅人，嗰啲係應該係同而家嗰個政治圈 unrelated 嘅人去做會比較合理啲啊，即係從管理學嚟講啊嚇，我唔係從咩學講，你管理學嚟講。嗱，上層管理學啲人成日都唔知咩中聯版治港啊！你話香港啲人幾戇居啊？即係香港啲人個水平低到係令我唔敢信啊！邊度有中聯版治港呢件事㗎？梗係北京治港啦。嗯，即係你嗰件事，你所有嘅你要將嗰樣嘢割裂去幾個人做，即係 check and balance， 將幾樣嘢割裂去做。唔通你去講嘅話，你即係咁，你個 sales team。都分兩三條 sales team，等大家互相競爭啦。如果唔係，大家就飛起你咪死。咁你 sales team 同埋你個 technical team， 你就唔可以再行得個埋噶嘛。如果唔係，大家會搞作反噶嘛。然之後一齊飛起你噶嘛，係咪啊？跟住然之後你就要再擠幾個自己人喺度夾曬佢哋嗰啲人噶嘛。所有啲啱唔啱啊？即係話。就算不是你都是自己人去監察住嘛，所有基本管理都是這樣的，那些人都不知道做什麼鬼啊，香港的人的水平低，你明白嗎？即是那些人做慣那些奴隸啊，那你不知道那些高級的人是怎麼想的，是吧？你當然，你怎麼中聯辦治港有什麼可能啫，是不是？你想都不是事實啦。其實我有個問題想問大師，即是有些朋友他們經常說經過大坑啊，即是天后那邊就說有中聯辦，然後就說要 很謹慎啊，還有不知道裡面會做什麼啊，即會覺得 很有些心裡上面有些恐懼。天后那邊那個叫國安，是即是他們很害怕。國安是不是叫中聯辦？國安和中聯辦是兩件事來的，那你國安和中聯辦，那你國安就那你國安會近傍一點，因為你一定是即是美國都會 CIA 治國咯，真正話事嘅 CIA 咯，因為只要 CIA 話咗就係咯。咁而蘇聯就係 KGB 治國啦，咁到就上嚟嘅就係普京啦。咁呢個就當然咯，即係呢個即係會捆綁我講中聯辦治港咯。但係因為點解啲人會講中聯辦治港？因為佢哋水平低，佢哋淨係見到嗰個人啊，即係佢淨係見到個僕。嗰、那個奴仆個頭啊，咁佢哋就會覺得係咯。其實就唔係，一定係不即係如果你係一個稍為有老少少嘅 manager，你都會分開三四 team 人，每個互相克制。如果係香港九反之地嚟噶嘛，係咪啱唔啱啊？係嘛？唔通梁振英就中聯辦揾出嚟嘅咩？梁振英都唔係中聯辦揾出嚟嘅，即係之類咁啊嚇。即係你會有幾樣嘢去一齊互相控制，呢個係好明顯。咁而行政長官咁重要嘅職位，一定係北京直接控制啦，嚇，即係直接去睇去及實啦，啱唔啱？咁中聯辦同國安有啲咩分別？即係中聯辦係負責啲咩嘅咧？中聯辦其實係負責曬全香港所有共產黨員，嘅即係全香港嘅嗰啲資源啊，嗰啲共產黨員啊嗰啲嘅聯絡嘅，其實佢係共產黨員嘅集中地嚟嘅。咁所以全部如共產黨人咧去到咗嚟咗香港之後，就同中聯辦報道。哦，係啦。咁所以當佢咧做選舉嘅時候，佢就調動曬所有資源去做選舉，立法會啊所有選舉啦。嗯，係啦。
明白曬，好清楚。係啦，咁我哋繼續跟進翻消費券先啦。其實咧，有好多商户咧，琴日都係紛紛諗啲計仔咧，去令到啲即係用户可以去套現啊，或者點樣用多啲啦。咁啊亦都有啲藥房啊，咁就出咗張嘅通告咧，流傳咗嗰張相啊。咁張相就係話個顧客幫襯咗間沙田區嘅藥物。藥房啦，跟住用八達通俾錢嘅時候咧，突然間收咗服務費喎。咁佢哋就話咧，即係好多人就瘋傳話，哇，點解可以咁樣收額外嘅手續費咧？咁樣我諗應該就唔可以。咁如果咁樣嘅話，政府就對付佢啦。好處係政府就對付佢咯。嗯，但係藥房就話如果我唔收咧，係每一單都係蝕嘅，因為佢話咧，八達通公司係會同佢有即係一啲嘅中間嘅手續費要計啊。咁所以佢都話係要係啊，但係你賣藥賺翻錢噶嘛，咁梗係梗係啦，嚇呢個如果八達通賺咩？但八達通賺嘅收費係好少嘅，咁唔緊要。咁但係問題就係、你賣嘢有賺錢噶嘛？你會蝕噶嘛？你唔係原價賣俾佢啊嘛？即係所以即係有啲即係你攞你簽信用卡收費，信用卡都賺錢噶啦。嗯，信用卡都賺錢噶啦。但係問題就係你到最後你 absorb 咗你個費用啊嘛，係啦，就係、是、咁。好啊，咁我哋今日差不多啦。好，多謝大家。